Hello，我係叫劉子霞，我今年70幾歲㗎啦，好開心遇到一個好好嘅醫師啦。初時隻腳痛啊，睇咗好多次都唔知咩事，腳趾啊、腳背啊，睇咗好多次醫生，又話我腳弓後屈，因為我做咗手術右邊嘅股骨，咁啊又話呢個四頭肌影響，總之好多嘢啦。咁結果我就要攞拐杖啦，物理治療又做咗好多次啦，私家嘅做啦，政府嘅做啦，又去推拿啦、按摩啦，又睇過西醫啦，又話我咩神經線痛啦，咁啊食嗰藥係啊，當時唔痛啊，不過至於冇嗰啲藥又痛返。咁我又覺得治標唔治本，咁啊好開心咯！感恩嘅，我遇到阿曾醫師喺呢度做，初咧佢仲免費同我檢查添嘛，檢查完之後佢照咗腰骨，就話腰骨裡面有啲嘢，做咗一次腰骨，跟住咧就話俾曾醫師知我隻腳好痛，幫我做咗，今次係第2次咋。隻腳已經可以行啦，好舒服，唔會好痛啦。平時我揸住拐杖，頭先做完，而家好似行去拖嚟，連拐杖都唔使，行翻出嚟都唔使，所以我覺得好感恩咯。雖然我就唔識佢呢啲氣功，但係我覺得佢意志霸好叻咯，係啦。咁我好多謝佢，咁都希望真係有痛症嘅朋友啊！我都建議你哋可以嘅話，都嚟見下曾醫師啦。我唔係推銷啊，我係將我心裏面嘅説話講出嚟，即係知道痛係好辛苦，好辛苦，係冇人幫到你嘅。咁啊，多謝啦！真係咁好嘅醫師可以幫到你，就係最幸運、最好噶啦。好啦，祝福大家！